個藝術家本身嗰個創作歷程啊，我未明白佢嘅意念，其實可能呢啲嘢都係已經好有價值咯。原來個個都係性格巨星，個個咧自己咧嘅諗法啦，佢哋自己個行為啦係好唔同嘅。佢哋啲作品好多時都唔係從一個我可預期嘅方向去嘅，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先有趣。佢哋個作品上邊咧係可以睇到一啲我未見過或者我自己從來未試過嘅一啲好靚嘅嘢咯。藝術根本就係生活，如果你真係將佢融入咗你生活，其實你每一個 corner 都係藝術嚟嘅。個成效係對呢一班復康嘅朋友啦，同樣喺我嘅家人啊或者同事咧，都見到係好多好鼓舞性嘅效果嘅。其實佢個畫咧，即係好抽象啊，但係抽象得嚟咧，個覺得咧，佢畫出嚟嘅畫睇得好舒服嘅。即係呢方面咧，我哋根本係冇辦法理解得到，原來係一張張紙轉出嚟貼埋一齊嘅效果係咁。